先幾日啦，我講傳統媒體嘅嗰條視頻咧，撩起咗好多人嘅情懷，又惹嚟咗好多嘅負面評論啊。首先我要鄭重道歉先，純屬口誤嚇，對唔住啊順德，好明顯咧，我係成日記住你啦。嗱，話說有啲評論咧係真係講得好不留情面嘅。我承認你哋全部都走了，感謝是你上我哋廣東人啊！有人話我講得太含蓄，啲人聽唔明，佢哋只會按佢哋自己諗嘅咁樣。老實講，我真係冇資格代表傳統媒體嘅從業人員，就更加冇資格去替傳統媒體向公眾作出啲咩回應啊！如果係明知喺好多人詬病嘅前提底下，我都仲話唔係你哋諗嘅咁樣，夠膽死替佢講翻幾句好説話，我都知道啲觀眾會點睇我，但我都可以好真誠咁講句，我條視頻都講到咁啦，都冇人逼我入房去針，無非就3個原因嘅啫。一，你條忍樣不足為患，你講咩根本唔影響大局。你邊位啊？我論輩份咧，我係波叔個孫嚟嘅。二就係嗰啲咩不怕開水燙啊，我係咁啦，你吹咩？第三，知我係好仔，詐睇唔到，刻意唔提，保護緊我。我私底下講過嚇，食完飯咧就唔好呃個煙頭落個碗度，有骨碟有煙灰缸，哪怕呢餐飯你覺得背脊骨落，無論係點餸嗰個點啲嘢唔啱你口味，抑或係同台食飯嘅人講説話唔好聽，都要知道個碗係用嚟裝飯嘅，哪怕自己唔食啦，都仲有其他人食緊。如果你係認同我呢個邏輯嘅話，咁你就會明白點解我係唔會對住個飯碗發脾氣嘅，無論係之前嘅定係話而家嘅。不過我可以講下同台食飯嘅會有幾多肉酸嘢，呢啲嘅經歷咧，包括但不只限於我。同台拍檔收埋你張台詞手卡，上台仲要講埋你嘅台詞，呢個我之前講過啦。實際上咧，我而家拎得出嚟講，其實已經釋懷。畢竟喺嗰陣時都仲係朝陽行業，能夠上舞台企得住腳，一般就會有排企噶啦。人家認為你未夠班企埋一齊，所以先俾啲考驗你啫嘛。而我回想當時嘅我，的確純粹就係靠運氣企上去嘅。但係我話我係好仔，我又係唔係完全乜嘢壞事都冇做過呢？仆街仔做咗成年古惑仔啊，仲唔夠？做一日好仔都唔得。我有嘅。經過嗰次之後咧，我唔單止咧同呢位拍檔開 show 前唔對台詞，其他心地善良嘅我都怕晒啦。走台順下流程，留低一句得啦，執生啦，就去咗窗邊同班損友打邊爐。唔好以為係啲騷仔先係咁，嗌到有如體育館演出，我都照樣係咁。有一次下午彩排，仲喺洗手間嗰度遇到咗當時咧應該都仲未係好生性嘅吳浩康。進行咗一番咧勁棍嘅交流。當然嗰段一年做過百場 show 嘅日子咧，仲會有啲其他嘅巨星嘅後台古仔啦。但係得佢我唔怕而家拎嚟講嘅啫，佢亦都唔怕我講，因為人家係切實做到咗浪子回頭金不換，勇敢面對過去，踏實過好現在。而家可以講係真正符合一個偶像嘅標準。佢嘅小朋友大個咗，如果問自己嘅爸爸以前係咩人，我相信會有唔少人都會答佢：你爸爸係好多人嘅偶像。講翻我自己，我諗起當時嗰個老咪嘅樣，我都想揼實我自己，但係我只係想保護我自己啫，唔係真係老咪散。仲有就係當時考電台幾個月週期，又要日常培訓，又要比賽。同期咧就有位同學咧，因為屋企喺佛山，來回頻撲咧，確實唔係辦法。單純嘅我哋幾個咧，就喺走廊嗰度傾偈，就幫佢諗下點搞好啦。有一位高硬嘅前輩咧就經過，我以為佢過問係會關照下我哋啲僆仔啦，殊不知人家仲攞你啲難處嚟開玩笑，叫你去後街雜貨鋪買嚿番梘加條毛巾，住喺電台辦公室走廊喎，然後自己劇咁啊行開咗啦。成個場面真係好尷尬，因為我哋幾個僆仔一個都笑唔出。我承認當時係玻璃心嚇，換轉係今時今日嘅我，佢講啲笑話幾唔好笑都好，我一定帶頭陪笑，實在做唔到推罐頭笑聲，邊個唔識啊？後嚟呢個同學咧就俾我帶咗翻屋企，同我同床咗好長時間。唔好胡思亂想，男仔嚟嘅。剛開始咧我都唔多習慣，因為喺微弱嘅光線之下，佢睇起身咧真係好似蘇永康。當時血氣方剛嘅我，
真係唔係咁容易接受到蘇永康瞓我隔離。雖然未必係好貼切啦，但係那誰嘅歌詞此刻可以用上，連重提往事也不再絕對。他怎傷害你？感恩替代了那苦水。或者古仔入邊嘅其他人都唔記得咗呢件事㗎啦，但係我係感恩嘅，感恩當時嗰位前輩嘅不合時宜，陰差陽錯令我帶咗呢條友返屋企。我哋可以無聊到深夜插上淘街買翻嚟嘅嗰支索尼採訪咪，用條友收藏嘅東洋武打片重新配音模擬做節目。當然我哋嗰陣時未懂得呢啲節目就叫做即興，喺上升叫現掛啦。而家你叫我咁樣玩，我仲邊會同你癲？我都不知幾想揾翻當時嗰兩個無聊嘅少年，可以同佢哋講聲：你兩個俾心機，加油！以後廣播界至少會有個多。傳統媒體係唔係缺少有理想、有情懷嘅人呢？我同你講，一啲都唔少。但你要明白，好多嘢唔係你話你喺台前就你威晒，你就有決定權嘅。哪怕做電台 DJ 呢一種集采編播於一身嘅工種，有好多嘢佢哋自己都控制唔到。你講說話快啲咩？人家可以話你喂趕住收工啊，啲聽眾聽唔切噶喎。你慢啲呢，人家又話你死蛇爛鱔冇晒活力。你講啲有深度嘅嘢，佢可以話你唔接地氣噶喎。我哋以前直播室咧係有一隻咧着燈但係唔會響嘅座機，做下節目咧，佢閃閃下你啊騰雞啦！總監辦公室分機打入嚟，我接過啊，嗰句輕描淡寫嘅，我都唔知你哋頭先做節目笑咁大聲喺度笑乜，我到今日都仲記得。後尾有一次副台長分機號打入嚟，我覺得我播緊嘅嗰首歌都係自帶震音嘅。原嚟係吩咐我落直播出去採購新設備，幫眼，嚇得我啊！我而家梗係知做節目係一種藝術創作，係冇絕對嘅衡量標準啦。根本就唔係因為我語速太快或者太慢，更加唔係我曲高和寡，係有人唔妥你啊！甚至仲要唔需要有咩原因㗎，而你係根本冇資格同佢業務交流探討。莫文蔚嘅歌呼吸有害，你隻佛頭係真係唞氣都有錯。唔知從幾時起，我已經唔再提外行指導內行呢句說話啦。其實呢個世界邊個領域唔會或多或少會有呢種現象呢？之後取而代之嘅係我不斷提醒自己，任何壓力之下都唔好動作變形，而只有咁樣，人家即使有本事炒咗你份工，但佢絕對冇法子炒低你嘅事業。只有做得到，你先有老咪嘅本錢。以前嗰啲純粹係屬於點老咪點瞓低噶啦。聽到呢度，你係咪都好想講句好接地氣嘅說話？你老味，你又兜嚟兜去講埋晒啲唔知真定假嘅陳年八卦嘢，你究竟想表達啲乜嘢？我鄭重咁樣答你吓，挑嗱聲我整色整水灌咗你幾兜雞湯，你都唔明我用心良苦嘅。認同我價值觀嘅一早就篤咗個關注 follow 啦，仲邊會喺度阿支阿咗啊？收藏呢條視頻，幾時發現自己淆底嗰陣拎出嚟睇下，記得就算失業都唔好失勢，俾我睇到你條正能量，充滿正能量的樣子，點讚你正能量。